而家呢個時勢買樓呢，其實好多嘅香港街坊或者係澳門嘅街坊呢，都驚住買完就冧價。咁呢，今期呢一個項目呢，絕對係包價可以簽保底協議嘅。咁呢，嚟到我哋依家收官之作晉龍匯景灣。咁呢一個 location 呢，喺中山嘅西區嚟講嘅話，其實佢嘅存在感呢就係比較低調嘅，即係廣告呢唔係做得好猛，因為呢樓層冇乜選擇啦。咁呢，因為依家佢準備清貨收官之作，依家嘅單價呢，周邊講緊幸福匯啊、公園四季嗰啲啊，都仲係喺賣緊13,000、14,000嘅單價，11,000左右嘅單價嘅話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個核心嘅地段，仲要係包埋嘅全屋嘅定制家私俾到你啊，仲要係送你一台55寸嘅液晶電視，佢在售嘅都係90方同98方嘅3房單位嘅。呢一個 location 呢都非常之唔錯噶。咁我依家呢就喺屋苑嘅樓下呢一個大門口嘅位置啦，可以見到我門口呢個呢就係翠景路啦。翠景路呢往前1公里呢就可以去到西區最繁華嘅天悅城啦，同埋呢我哋過咗條馬路呢，見到未？1+1超市同埋麥當當，同埋呢一個一休市集，仲有係食街、酒吧街，一條街都係喺行過馬路就到啦。咁呢香港嘅街坊翻嚟嘅話，其實呢最方便嘅就係見到出邊條紅綠燈未？過咗紅綠燈嘅馬路呢，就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。翻到嚟呢度嘅話，都係行路嘅話10零分鐘嘅話就可以行路翻到屋企。再過嚟呢一條江灣路啦，佢下邊呢，包括係紅蘋果幼兒園啦，仲有我哋嘅西區小學啦。點解啱先開頭會同大家介紹話呢度絕對係有保價嘅呢？咁呢西區嘅雙學位省級嘅書包資源呢，就喺你屋企。咁呢一個片區呢，係可以分到鐵城小學同鐵城中學嘅。咁點解會話呢一個保值呢？因為呢一兩個書包資源呢係省級學校嘅書包資源，相信好多嘅家長為咗子女嘅下一代着想呢，都會優先選擇咁 top 嘅一個書包資源。咁你話你呢個 location 會唔會輸啊？仲要係不但止啊，呢度呢行過去對面馬路200米呢就可以到我哋嘅旗杆公園啦、濕地公園啦。喺呢度講緊係步行啊，依家唔係講揸車啊。好啦，咁呢講到呢度嘅話，我哋而家呢同大家講講佢賣緊邊度清盤單位先。咁呢條梯腿呢，而家講緊西區100萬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，一齊上去睇下。嗱，依家呢就已經喺屋企嘅大門口啦，可以見到其實對面街鋪啊，好多啲餐飲店啊、藥店啊，其實嘅話都好旺盛嘅。屋企翻門口整個水景池，仲要 bank 卡喺你屋企門口，處處都係財。咁呢，所以睇下呢個 location 啊，呢個開發商係信風水嘅。咁呢入到翻屋企嘅一個入戶大堂啊，做咗一個好高，應該有5米嘅層高，係俾到你一個翻屋企嘅一個儀式感啦。咁呢嗱，我哋前台都係有我哋20小時嘅管家。咁呢度呢嘅住戶呢，你睇下見到呢啲係咪好熟悉啊？好似有喺香港翻通關嘅 feel。咁呢度呢，其實呢就係有專人嘅登記管處，咁呢就好好咁樣去防止陌生人入翻到你屋企。咁呢，所以呢度嘅一個小區啊、安保啊、治安環境呢係唔使擔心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就上到嚟屋企啦。咁哇，你睇下呢個小區好舒服喎，因為呢佢呢度呢就係做咗5棟樓。咁所以佢嘅樓間距呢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你可以見到其實喺樓下就係一個小型公園咁樣噶啦。你個鏡頭我睇下，而且嘅話佢呢個開發商呢就係本土嘅開發商，咁呢度呢就每一個樹木啊，佢種嘅樹啊都係錯落有致。咁呢前面呢2座就已經係賣晒噶啦，咁呢仲有少量嘅特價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緊佢清座，咁呢就清緊呢一座，咁其他嗰啲都係賣晒噶啦，就呢5座單位。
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下單位。嗱，依家咧已經上到嚟25樓2梯4戶，可以見到嗰邊咧其實係有人入伙咗啦，已經係入住咗啦，所以佢呢度咧現樓現淨。啱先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天悅城啦，真係好近咋，過去嘅話都係幾分鐘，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咧呢一個其實佢兩邊嘅位置咧，咁其實都係好舊嘅一個公共空間。咁咧佢同對門嘅2梯5伙。咁入到嚟呢，依家呢唔係睇樣板間，係睇交付標準啊！咁啱先同大家介紹到佢而家發展商呢送你全屋嘅定制，先講下，同大家介紹下定制邊啲呢？嗱，呢啲櫃呢，酒櫃呢，其實發展商都係送埋俾你㗎，包晒喺入邊㗎。嗱，包括呢啲咁嘅儲物櫃，嗱非常之多嘅一個儲物空間，同埋仲有一個入門佢背面嘅鞋櫃啦。你後期其他嘅發展商係冇呢啲俾你㗎，仲有一個係咩呢？仲有係一個呢啲背景牆嘅護牆板啦，仲有一個咁靚仔嘅一個電視櫃啦。咁例如話，譬如話有啲人唔中意呢啲顏色喎，咁送俾你嘅係咪啊？咁而且佢呢個色澤嘅搭配啊，同埋佢嘅呢一個地磚嘅顏色呢，我覺得係 OK 嘅喎，可以接受嘅喎。廚房又更加之冇得講啦。廚房呢啲3件套交付標準嚟嘅，仲有呢佢係仲有一個生活露台，咁佢都係好開揚嘅。咁嗱，俾埋嘅一個冰箱嘅位置俾你呢，我覺得呢90方做3房呢一個呢就係正常嘅一個尺寸標準嚟嘅。再去睇下佢嘅一個陽台嘅位置啦。呢度呢，佢點解咁平呢？有好有唔好。呢度嘅地段同埋佢嘅私包資源係冇得頂嘅。嗱，唯一嘅一個唔好嘅呢，就同大家講下，啱先介紹到啦。嗱，呢個劍橋棍賣咗10年㗎啦，依家做緊大戶型，咁呢可能呢屆時會有少少嘅噪音會影響到，但係呢夜晚唔準施工，唔使擔心。嗱，仲有一個下邊呢，其實佢唔係主幹道，但如果你話前面嗰條呢，博愛路係成個中山嘅主幹道啦。日頭呢係車水馬龍，夜晚好少車噶嘛，唔使擔心。但仲有一個好正嘅點啊！嗱，鏡頭俾過嚟呢度啊，仲可以望到旗江河噶。雖然話只有望到少少，但係都望到。咁再過嚟睇到，咁係3房1個廁所啫。咁啦，嗱，如果唔係好多人住嘅，一個廁所夠噶啦。每個房間啲櫃啊，都幫你做好晒啊，同埋呢一個飄窗呢個發展商醒目啦，嘅設計師識設計啊！你睇下呢個呢，幾多嘅收納位置放冬天嘅嘢啊，放自己平時收集嘅愛好啊。呢個廁所啦，乾濕分離，全部都幫你做好晒，仲要係用咗 Coto 嘅一個 Coto 靚嘢嚟個大品牌嚟個喎。佢唯一呢個唔好嘅呢，就係依家好多賣緊你好貴嘅價錢呢，裝個鏡燈俾你咋。咁其實而家呢個幫你做好埋咁樣嘅價錢，哇！呢個房都俾埋櫃你喎，呢個兒童房仲要係個飄窗都利用好晒，90方做一個衛生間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喎。睇埋個主人房，衣櫃、床頭櫃、護牆櫃，同埋呢一個梳妝台女主人放包包放衣物鞋物放乜都得，係咪啊？咁呢邊呢就係望嘅景觀呢，同主陽台都係一樣嘅。想低總價嘅朋友揾西區，咁呢度呢其實呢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，因為呢佢咁樣嘅價錢你全屋訂製嘅櫃都俾埋你喎。你而家講緊自己出去整都要花幾皮嘢、3皮嘢去做呢個全屋嘅櫃，絕對走唔甩，仲未計家銷喎。而家講緊揾EVA成交嘅話，呢啲梳化、呢啲餐台、電視全部都可以送埋俾你，名額有限，感興趣嘅評論區話俾我知啦。今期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